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我今次咧嚟到邊度呢？今次咧就嚟到海南嘅海口。咁我依家咧就係騎樓古街，現存嘅騎樓咧有近600棟，係國內現存規模最大、保存最完整嘅南洋風格嘅騎樓建築群。咁喺騎樓古街一定要嚟嘅其中一個地方呢，就係瓊劇茶館。咁喺呢度呢，就可以一路聽瓊劇，一路飲魯巴茶。好啦，咁就考下大家，乜嘢係魯巴茶呢？咁喺呢一度咧，除咗充滿文化同埋歷史底蘊之外咧，都仲有好多好有特色嘅鋪頭嘅。我哋一齊嚟睇下。即係都唔平，不過咧睇下好靚咯。咩茶咧？唔知睇下先。花之月重禮盒咩茶咧？靚又好靚啊，係嘛？呢支唔知係咩咧？嗱，呢個係匙羹啦，呢個筆茶葉啊咁樣啦，係咪？煎橙茶好靚嘅個樣，我覺得。佢係好靚嘅個樣，俾你睇下，係好靚嘅喎，係咪？係好靚嗬，好有少少似話梅味啊！呢個有少少似話梅，係咪？佢有一罐罐好靚咁樣咯，好多茶，但係佢好似係調味嘅，好多唔同品種喎，你睇，係喎，真係喎，四季。巴樂烏龍係咯，佢製過，佢落咗啲果乾啊！我估，因為頭先咧嗰個咧聞到一啲話梅嘅味，呢個好靚，呢個好靚，好想買佢翻屋企。249係呢一個，咁呢個應該就我諗499啊，使唔使？咁多樣嘢，係咯，仲冇價錢添。我估499，你估幾錢？我想問一下，這一套多少錢啊？好準啊！我好犀利啊！我好犀利啊！我話499，跟住我問啦，真係499啊！即係保溫杯，然後即係茶葉、茶壺。那這個呢？茶葉罐嗎 ？OK 嘅呢個，我覺得幾靚嘅，係啦，真係嘅，我覺得係真係幾靚嘅，係會有衝動想買嘅，係啦。啊，呢個嘢係什麼？佢咧真係好靚喎，真係好想買佢翻屋企啊！咁樣睇下。真係好得意嘅啫，係好得意。好果子茶罐草莓，海邊日記小罐茶類，即係咁啊！哦，茶格啊，格渣嗰個啊，真係好得意啊！原來即係唔講都唔知啊，係嘛？我唔講你知唔知啊？唔知喎。係啦嗱。佢係茶類啊嘛，即係過濾啊。咁咧就將啲茶葉就擺落去呢個嗰度啦，跟住咧就擺落杯嗰度。咁咧跟住浸完之後拎出嚟，咁佢啲茶渣咪隔咗喺裏邊咯。係啦，咁但係你睇要蒸，即係將佢整到咁樣，其實一個茶壺係解決到呢個問題嘅，係咪？或者我哋平時睇嗰啲茶格咧，就即係當然冇咁靚啦。咁其實係解決到嘅，但係咧就係整到佢咁樣，所以就係儀式感啊，就係整到嗱，真係好得意喎，係咪？係真係好得意嘅，真係好得意嘅 ，OK， 係啊 ，OK， 好，我覺得不如我哋去食清補涼，謝謝。好食㗎？唔使，好飽啊！多謝你啊，多謝，係啊，多謝你啊，好飽。哦，謝謝你，太飽了，謝謝你。呢個咩啊？綠小零水酸粉。咩嚟㗎？甜品嚟㗎？紅茶是嗎？對。我想吃清補涼，很飽哎。那原味是椰子味嗎？是嗎？原味的話，它是椰子的味道會濃一點。那我覺得我還是要原味吧。呢個好犀利啊！呢個嗱，俾你睇下呢個，超級得意啊！嗱，出邊咧，因為椰子係椰子啊！嗱，喺邊度啊？椰子，跟住裏面咧係香薰嚟嘅。呢個係有少菠蘿味，呢個咧有少少香茅咁樣，有少少驅蚊咁樣，咁好得意啦！呢個椰子殼竟然裝住呢個嘢，咁擺喺台面咪碌嚟碌去不倒翁咯。我睇下先，好得意啊呢個。香味。我想買一隻。頭先咧，我哋行入嚟咪見到個斑蘭，呢個
有個斑蘭唔知乜嘢嘅呢個。是斑斓生椰，这是炭烧，我知道，但是斑蘭，它裡面是一包一条，它像速溶咖啡的，速溶的是嗎？对，就直接冲就好了。里面有18包，这种是挂耳，挂耳的话就是這個是掛耳還是哪一個？这个是速溶，这个是挂耳，這是速溶，这種就是直接冲就好了，还有味道的。這是掛耳，挂耳很甜，因為它很特別，它這個味道很特別。但是你送的其實也蠻合適的，斑蘭嘛，我要一個這個吧。能做咖啡的，要一個這個。斑蘭能做咖啡還是很少見的。一個這個。你們送杯子嗎？這個是一個紙類，你要不要試下這個？這個也很好吃。點啊？俾我拿個好鬆脆咁樣，但係我覺得太甜啦，唔係好中意。你試一下生椰嗎？椰子。我不是很喜歡這個口感，太甜而且。椰子會好一點，然後草莓的話是。睇我樣就知啦，麻麻地。得但咁咧，我就買完啦。咁我買咗咩咧？呢個好特別啦，斑蘭生椰拿鐵，斑蘭嘅喎，但係我覺得好即係好特別啊。咁跟住啦，然後芒果乾啦，因為我頭先食咗，好好食啦咁樣。跟住呢個啦，鳳梨酥我最中意嘅啦，跟住我仔都中意，所以我買鳳梨酥買2個啦。跟住仲有呢個好犀利呢個雨神嘅佢結婚嗰陣時嘅伴手禮，係啦咁啦。咁我試過都真係好食嘅，我覺得。不過個即係嗰個口感有少少即係有少少落加杏仁糖嘅，其實我覺得。但係個盒啊各樣嘢都好靚啦，我覺得，所以就好就咁搞掂。試吃，這個糖試吃。哦，好，謝謝。我來。哦，你來。就好。最小的嗎？這個？哎，這是最小的小袋。好，那給我2個小袋吧。哎，好。OK。哇，睇下好重啊！我又滿載而歸啦，拜拜。好啦，今次分享到呢度，記得關注我，點個讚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